家姐啊，攞電話號碼出嚟，大家記熟下。唔使啦，東哥袋住咪得咯。萬一我哋失散咗點算？有船嚟啊！係啊，有船啊！去啦！大家停一停，停一停。總之，喂，冇俾佢哋上嚟啊！唔上得，俾佢哋上嚟啊！你做咩啊？求你俾我哋上嚟，俾佢哋上嚟啦，俾佢哋上嚟啦！唔得，先生，求下你唔好見死不救啦！翻落去啊！邊個俾錢啊？我連下我哋啦！翻落去啊！我哋死都唔走噶啦！捉住我隻腳做咩啊？算我怕咗你啦！你最想我唔好跟住嚟啊！快啲起身，唔好瞓覺。
阿 Sir， 佢哋上咗岸啦，好多人啊！孫老大。照計月頭應該有好多蛇嘅喎，點解呢排咁淡呢？最近鐵絲網加高咗，好有影響啊！喂，捉埋嗰啲獸夾做好咗未啊？搞掂晒好耐啦。咁啊唔掂喎。仲有啊，嗰班學佬打蛇集團啊，成日喺度搞震，搞到我哋冇啖好食。你話係咪啊？我哋真係要諗下辦法先得喎，唔係冇啖好食嘅喎。由呢度。呢度同我哋鄉下差唔多嘅。到咗鑽石山就唔同晒㗎啦。喂，做咩㗎你哋？啊？點解唔答我啊？我問你哋做乜嘢㗎？喂，係咪上邊落嚟㗎？係呀，呢度唔得㗎，有時有差人上落㗎。咁會點啊？不如咁啦，暫時跟我返屋企避下風頭先啦。多謝你阿伯，好啊，多謝你。我俾差人捉到啊，就好辛苦噶啦，唔係翻去咁簡單嘅。喂，又有呢度啊！有人黑嚟啊！你哋去執下啲地方得啦。入嚟啊，請坐啊！現在有一項特別新聞，唔使客氣噶，自己人啊嘛。今日凌晨2點左右，流浮山沿岸一帶嘅軍艦一共捕捉到256名分別坐漁船同埋游水嚟自大陸嘅偷渡客，但係有少數俾佢哋走甩咗。而家軍警喺流浮山嘅主要通道已經設置路障，防止呢批偷渡客進入市區。特別報告已經完畢，請各位繼續收聽一節輕音樂。
兩位飲杯茶先啦。好，唔該晒。唔使。阿伯啊，可唔可以幫我哋打個電話啊？打電話。阿伯啊，呢個手錶送俾你啊。啊，唔使啦。唔仔啊，咩事啊，老豆？帶佢哋出去先啦。哦。啊，係咁噶啦。呢度周時有人來往，俾人睇見唔係幾方便嘅，所以你哋暫時避下先啦。好啊。嚟啊！入去啊！係咁噶啦，入去避下先啦。喂，啊，陸上行先生係嘛？係咁嘅，你有3個親戚喺上邊落咗嚟，啊，而家喺我度啊，每個人呢就5撇水，唔貴，公家嚟啊嘛，唔減得噶啦，加埋粒半嘢啫，係嘛？係咁先啦，我等你咯。喂，你哋嘅親戚嚟接你哋啦，跟我嚟啊！啊，係啦，你嘅手錶啊，攞翻嚟啦。唔該。慢慢嚟，夾住佢哋啊！啊，陸生係嘛？係啊，幾準時喎！唔使急，磅水先啊！我啊淨係籌咗1萬銀，麻煩你通融下咧。咁啊？啊，不如咁啦，呢度1粒嘢係嘛？咁你帶住2個走先啊！你破多5撇水嚟，再帶埋嗰個走咪得咯。真係冇。我喺電話度同你講得好清楚嘅喎，冇得傾啊！係咁啦，一於係咁話啦吓。喂，明仔，放2條過嚟。哦，你哋邊2個走先啊？算啦，你哋走先。咁你點啊？你放心啦，只要我哋出到去，一定有辦法嘅。係好啦，行啦，行，走啊，走。舅父。阿全。向東啊，佢係我舅父。唔好講咁多啦，快走啦。嚟啊，快啲換套衫先啦。攞件衫出嚟。唔該。行啊！哎呀，唔好俾佢走得啦，5撇水噶。捉佢2個翻嚟補數。好快嚟，走晒我回嚟啦，有事慢慢講啊，大佬。係啊。翻屋企。
咁多位有咩貴幹啊？聽講你最近又打咗幾條？冇，又有白板又有一傻，你發財啦！老友，我出嚟蒲咗咁耐，一眼望落去就知道有料到。我學爺未俾人點過嘅，請你快啲講出嚟。邊有啫？冇噃。冇？有事慢慢講啊！